手啊！唔使你我夾出嚟啊，夾出嚟啦，唔咁啱你。T恤啦，自己都有啲嗰隻汽水啊！同我講最最好食嘅啊！係啊！咁大隻啊！放唔落雪櫃。我應㗎啦，我都未嚟嘅，喺我邊個諗得咋？嗱，食西瓜喺我車入邊。你中意食咩生果啊？你唔好問㗎啦，唔使理佢啦，佢唔食呢啲果生果嘅，佢怕㗎，你知嘛？因為佢嚟嗰陣時啊，啲生果啊，啲果啊，啲水啊，都算得唔好食㗎，佢怕食得肚痛啊知啊！第一次我哋嚟咗呢次話肚痛，我哋唔記得，我要揾去嗰度揾人食咯，即係邊度都冇去聊過。我哋雪櫃好啊！就得雪櫃就凍啲好食。好甜啊！好甜啊！我驚唔甜啊！唔好核。係啊！你一爭啦。又唔係幾厚，幾厚。第一次我哋講去泰國，同埋新加坡咧食嗰啲榴蓮啊。我邊度有機會食啊？佢哋個唔中意食，我一個人冇得食。食唔到喎！你一個人點食啊？唔係啦，成個榴蓮係咯，你食兩三嚿已經好飽㗎啦，榴蓮。而家唔同啦，慳錢咪 push 嚟食啦。你快啲食啊你！食得。點解唔敢食啊？唔敢食啊！唔好理佢啦，佢就係咁噶啦。男仔食多啲嘢嘛。即係佢就係咁食。Why？都話阿葉總佢哋兩個人好中意食，乜嘢都食。唔得啊！你而家剩翻嗰啲，剩翻嗰啲。剩乜嘢啫？乜食咁多，全部水咯，個肚好多水。食多啲水好嘛。食多啲水果好啊。係啊，食水果。不過食到啱啱尾嗰啲唔係我食啊，冇得食啊。唔好食咁。